今日咧，我哋就隨機去咗一間評分4.8分嘅餐廳，調美食家沙面總店。嗌咗啲咩呢？嗌咗一個羊虎燉甲黃湯，4隻元貝蒜蓉粉絲蒸，跟住一隻非物質文化遺產嘅紅燒乳鴿，一個脆皮黑叉燒，一個五穀雜糧梅花膠，一個台山黃鱔炒飯。我想講呢，仲有一個 sorry 啊，菜遠炒橋尾燒肉。我想講呢，佢每一樣嘢都好好食，係絕對冇可能喺香港食到嘅。個炒飯你望下，係一粒粒噶，一粒粒噶。你睇下啲飯幾有，跟住啲黃鱔係好勁香咯，應該係醃咗跟住再炒埋佢。呢個叉燒我真係要介紹，呢個強烈推介大家嚟食。望下半肥瘦，你點樣形容呢個叉燒同香港嘅叉燒？佢面係淋得好交關，但係面頭係脆嘅，完全唔係香港嗰啲柴皮叉燒咯。個乳鴿已經 finish 咗啦，已經被迅速俾佢秒清咗，所以冇得評價。跟住我哋一齊嚟試下呢個菜，你夾啊？你夾一嚿嚟試下。有冇見到？大家有冇發現咧？佢係冇菜葉嘅，得翻啲菜框嘅，好好食。聽唔聽到啊？你覺得呢個菜點樣樣？10分滿分幾多分8分啦，都俾空間去進步噶嘛。好香，佢哋炒到啱啱好，又唔腍，又唔會硬，啱啱好熟，仲係脆嘅狀態。個調同埋呢度啲調味咧，完全唔會過咗火位或者淡。同埋佢每一碟菜咧都有寫邊一個廚師，呢個 QR code 嗰度啊，係邊一號廚師煮嘅。唉，我想講，so far 呢個餐廳話俾你聽，我一定會再翻嚟食。如果聽日可以翻嚟食，我都會再翻嚟食。講埋呢個花膠，我試一啖先。呢個花膠冇咩特別啊，純粹係見到佢平咯，所以嗌咯。佢係好清淡啊，好養生啊成件事。補充下啲骨膠原先咯，試試。我見佢咧都好，我啲人好似好細個。哇，好腍啊！個花膠好腍。佢呢個係主打清淡咯，健康咯。我食嘢先啦，再見。好啦。你睇影下個環境俾大家睇下，好靚。